酸，可以。你講你尿酸邊度問題嘅？其實尿酸咧係呢度嘅腳咯，腳同埋腳眼嗯，係直頭要腫腫啊？腫。腫嗰陣時佢嗰陣時腫嗰陣時痛㗎啦，係咪？直頭痛係根本係行唔到，行唔到㗎，行唔到，好嚴重㗎啦。好嚴重。你呢個情況有幾耐咗嘅？呢個尿酸嘅問題？其實係上一年比較復發咗比較緊要啲，就直頭到到呢係行唔到，再下低痛咗，然後到膝頭哥開始又痛，直頭係腫，腫啊！左右兩邊都腫。嗰陣時有睇緊西醫，有食緊啲咩藥嘅冇？都係講食嗰啲普通嘅止痛藥咯，降尿酸藥咯。哦，即係都有成半年咗咁樣講喺西醫差唔多嘅治療，咁樣拖下拖下都成年咯。成年啊！成年咗，然後過後真係唔得，睇到嚴重啦，就有睇嗰啲普通嗰啲中醫咁樣咯。中醫就講唔對路咧，就入醫院咯。入咗醫院就都係一樣咯。食藥，食止痛藥，就要舒緩咯。到而家舒緩啫啦，舒緩係都係要間中要復發咯，冇斷根啦，冇斷根，冇斷根啦。咁依家你情況點樣？好咗未？好咗好多，好咗好多直咗，頭藥都冇食咗，冇食咗啦嚇冇食。藥。你好似我哋做咗幾多擺其實治療差唔多係六次咁樣做。六次咁樣啦嚇，六次依家完全痛解決晒咗係斷根，差唔多係斷根咗啦係。斷根。冇發作冇事係，間中一時可能唔好食錯嘢，冇食錯嘢啦，食錯嘢嚟食到涼嘅嘢就會嚟係咪？啱啊，所以你笨登嗰啲涼嗰啲嘢。OK 啊，呢個我攞嚟做案例喎，可以。可以啊，多謝你啊。 Thank you。OK。